帝女花劇中多首曲目優美動聽，深受觀眾喜愛。可惜電影版因時間所限，唔能夠好似舞台劇咁將整套戲曲原汁原味咁呈現於觀眾嘅眼前。例如黑絲、寫表、上表呢三段曲目呢，只能夠響音頻唱片裏邊先至聽得到啦。其實響1959年公映《帝女花》嘅時候呢，電影公司原本安排拍攝黑絲呢一段曲目，但係最終因為片長限制而被刪減咗。另外，電影版裏邊嘅黑絲嘅情節同埋歌曲呢，亦都同唱片版同埋一般舞台上常見嘅版本唔一樣嘅噃。而家我為大家播出本人珍藏嘅電影版《帝女花之黑絲》嘅歌曲，同大家分享，希望你哋會鍾意。如果你哋鍾意我分享嘅片段，歡迎按讚同埋留言支持，謝謝。你見唔見長平公主啊？長平公主竟然死咗啦！咁佢嘅屍骸咧？俾周侍郎抱咗過去啊！力千身和萬劫，也要黑取屍還。亂風配，着手成空。我好比劫馬如災後嘅可憐蟲，清雲處也處，不見埋香蟲。草哭遍馬群中，村路啊崎嶇，風雪湧，叫得我聲細氣盡，依然是十馬心啊！九家空，我想塔子扎把身長，暗把仙王供奉中華，乜你？
仲伯，我知道公主嘅屍骸你抱咗翻嚟，到底葬咗喺邊處？你話俾我知。嗰啲唔自殺者，無非想一派白羊放重啫。細爺，冇錯，我抱公主翻嚟嘅時候係死嘅，點知佢死而復生啊！咁公主咧？但係佢生而復死，你都無謂多問。世事滄桑過後，一切都成空啊！仲伯，佢生而又復死啊！佢在生我不能娶其人，死後我都要還抱屍骸。如果我乞唔到佢嘅屍骸，點我可以把空中供奉呢？乞得到就話啫，乞唔到你去邊度乞？公主係毀容投江而死嘅。如果你想乞佢嘅屍骸，除非你落去水晶宮啦。我毀容投江，我毀容投江。仲伯，我謝啦。